Hello，大家好啊，我係 Leon 啊。今期咧帶大家睇一套係金帝世紀城嘅四房啊。
Hello，大家好啊，我係 Leon啊。今期咧帶大家睇嘅係金帝世紀城啊，99方竟然可以做到4房，而家業主咧係放2600一方啊。呢套房咧業主係當其時自己住嘅，就比較少去住嘅，因為佢過年咧就過嚟住咗下，而家咧就諗住咧出租出嚟。嗱，過年嗰陣時佢買咗啲嘢過嚟住咗下，嗰啲一次性鞋嗰啲都未抌啊。嗱，跟住呢邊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鞋櫃。呢啲都係配齊俾你嘅，跟住呢個咧係當其時開發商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啦，業主就攞嚟做咗個茶台啊，即係朋友啊、親戚朋友過嚟接待一下、飲下茶，呢啲都係比較好嘅。到時你哋租咗嘅話，都可以攞嚟接待啲朋友啊。嗱，跟住咧客廳呢度咧就係一個南北通啊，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好嘅。然之後，我哋嘅陽台呢邊咧係喺我哋嘅小區園林啊。嗱，下邊呢度咧就有一個網球場啦，跟住前面大門口嗰邊就有我哋嘅游泳池，跟住一個滾筒洗衣機啦。嗱，點解話呢套房咧業主比較住咧？因為呢啲咧通常你如果係出租房配置都唔會配置到咁靚嘅設備俾你啦。嗱，呢啲雙開門嘅大冰箱。呢啲就係住家用嘅比較好啦。跟住廚房呢度，廚房3件套都係呢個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到時如果鍾意煮飯嘅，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七村市場去買餸，跟住翻嚟自己炒翻幾味啊。到我哋休息區呢度，休息區咧3間房咧都係配備咗我哋嘅床啦，同埋衣櫃嘅。2個客房咧就配咗我哋嘅1.5米嘅床，跟住主人房呢度咧，呢個就係1.8米乘2米嘅大床啦。如果同細蚊仔一齊住嘅，都可以一齊瞓，都係唔會太逼仄啊。跟住呢個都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嗱，呢個小區咧點解話推薦呢個小區咧？呢個小區港澳人住嘅比較多，兼且咧佢門口咧仲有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可以去到我哋嘅澳門啦，甚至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嘅，都係每日4班車可以去到太子荃灣，都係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嘅。去到我哋嘅一個七村市場啦，步行都係5分鐘左右可以去到嘅，買餸都係比較之方便啦。隔離咧，如果你哋想去到中山市區咧，可以去走我哋嘅坦德大道啦，接駁我哋嘅坦德快線，30零分鐘、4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城區嗰邊咧美食就比較多一啲嘅。隔離咧，如果想去一個大型嘅商場嘅話，就有我哋一個潤泰啦，仲有我哋嘅1+1商場，仲有一個合盛百貨嘅嗰邊睇電影啊、shopping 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啊。跟住呢個小區點解話推薦呢個小區？呢個小區咧，佢嘅管理都係非常之嚴格嘅。如果你親戚朋友過嚟，如果冇你嘅同意嘅話，保安咧佢係唔會放行嘅，都係需要你本人同意啦，同物業嗰邊打聲招呼，佢先會話會放行俾你哋入嚟嘅。跟住保安嘅話，佢24小時都會安排人去巡邏啊。跟住我哋嘅停車場咧，通常咧每個小區停車場都係得一個負1層咧。呢個小區就喺坦洲嚟講就比較之犀利啦，佢就係負2層嘅，跟住停車都係非常之方便啊，都係300蚊一個月。到時你都唔會話擔心話，哎呀過到嚟車位都冇啊咁，呢個就唔需要你擔心嘅。我哋呢邊嘅一個租房協議佢係咁樣嘅。業主呢邊咧係押2個月嘅押按金啦，跟住俾1個月嘅租金，1年起租。到時如果你真係中意呢套房啦，我哋可以約業主去到我哋門店嗰度，跟住大家攞身份證啊，跟住業主攞房產證啊出嚟，跟住核實雙方嘅資料冇問題啦，跟住我哋可以就簽合同啦，就唔會話好似外邊嘅中介佢好似業主都冇見到，跟住就話哎呀呢套房或者租咗啊，或者唔存在啊，或者到時候俾咗錢啊，跟住人都揾唔到啊，係咪啊？你冇理由住下住下，突然之間話開咗個門啊，你邊個啊？你邊個啊？係咪啊？係咪啊？呢個就好尷尬啦，係咪啊？好啦，如果大家對呢套金帝世紀城99方4房
感興趣嘅話，可以聯繫 Leon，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啦，或者打電話俾我，我哋帶你實地睇房。